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見，又係我 James。今日重新拍片呢，係因為真係幫大家揾到一個筍盤啦。你哋有冇諗過退咗休之後可以住喺我哋珠海市1.5公里嘅情侶路上面，而且樓下呢仲係我哋嘅中山公園60萬平嘅？咁呢個退休生活呢，真係十分之唔錯啦。冇錯，我依家所在嘅樓盤呢，就係我哋嘅萬方紅樹東岸啦。而佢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整個珠海市區嘅一個北大門、唐家灣後環嘅一個位置啊，係啊，對呢個位置咧係相當之得天獨厚嘅，基本上咧亦都係依山傍海嘅。嗱，先從周邊配套講起先，我哋樓下咧佢已經係有一個蜜源軒嘅一個海鮮酒樓，同埋我哋1.8公里咧寶龍城 shopping mall 咧，呢兩個已經開晒熱㗎啦，而且咧娛樂方面咧。佢周邊仲有我哋嘅國際賽車場啊，同埋珠海嘅國際高爾夫俱樂部，同埋我哋遊艇碼頭，包括健身房、專房咧，呢啲亦都喺樓下同埋周邊亦都要享受得到。所以話住喺呢度咧，你無論係生活定係娛樂咧，各方面都係十分之唔錯嘅。而唐家灣咧，佢仲有一個好大嘅優勢，就係作為我哋珠海北大門，係我哋嘅高新區嚟嘅。可以睇到我哋嘅魅族科技啊、南方軟件園啊，同埋一啲珠海信息港、ABB 機械人同埋華人銀行總部呢啲高新嘅企業咧，全部亦都係集中喺呢一度啊！而且佢仲係大學城，中山大學、哈羅理工同埋北理工、北師大呢啲大學城咧，全部亦都係集中喺我哋整個唐家灣呢個片區。所以咧，呢個唐家灣咧，俾我感覺佢係一個相當之年輕有活力嘅一個城市嚟嘅。佢哋都係形成咗閉環，因為我哋當地嘅一個大學生畢咗業之後，亦都可以直接入住，即係喺我哋嘅高新產業入邊工作。工作咗之後，佢哋嘅收入咧係相當之唔錯。到咗未來，佢哋都係有能力喺我哋呢邊係買樓。所以買咗呢度，你套樓嘅流通性咧，以後亦都係十分之唔錯嘅。係啦 ，OK， 跟住落嚟咧，再睇睇我哋現在售嘅一啲政策。係，首先可以過一過嚟呢邊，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沙盤咧，係可以呢一邊咯，係啊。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沙盤咧做得係相當之大，因為我哋萬科紅樹東岸嘅呢一個社區大盤啊，係500畝地，人哋仲用緊平方做單位嘅同時咧嘅時候，佢已經係用畝嚟做單位啦。咁我哋現在咧其實係賣緊我哋嘅一個高層產品，有幾種嘅高層洋房同埋別墅同埋我哋獨棟別墅嚟嘅，基本上咧都係睇到我哋海景啦，而且睇翻我哋社區園林咧，亦都係香港迪士尼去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同大家講一講我哋積數先。嗱，高層咧大概係80到110平方，洋房85平，別墅咧86到220平。包括我哋獨棟別墅683平到1000平嘅都有得揀，所以話廢話唔多講，我哋立即去實地睇一睇啦。因為我哋萬科紅樹東岸咧，佢嘅產品實在太多啦，所以咧我首先推介一個最靚仔嘅產品俾你哋，就我哋睇到海景嘅電牌嘅一個別墅啊！嗱，先睇到呢度咧就我哋1樓入戶花園啦。嗱，睇睇兩邊先，係咪啊？空間十分之大啊！嗱，呢度可以種花種草，甚至養埋金魚都 OK 啊，完全滿足到你哋男女主人嘅日常需求同埋愛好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樓梯位啦，坐電梯直接上我哋嘅2樓，同埋我哋下面咧亦都係負1、負2層，一共4層嘅。OK， 嗱，入到嚟就先睇我哋呢一個1樓嘅一個功能廳啦。嗱，呢個廳真係我相信好多香港街坊睇到咧都已經暈晒㗎啦。呢個飯台位咧坐10個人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側少少咧係亦都係一個洗手嘅地方，係啦。咁朋友嚟到就可以喺度1樓功能廳，而且咧最緊要佢呢個廚房啊真係誇張啊！呢個腰正嘅廚房真係5個人同時煮飯都冇問題啊！你可以參考翻佢裝修方案咯。嗱，呢度咧係放咗焗爐同埋一啲消毒碗櫃嘅抽油煙機啊，同埋呢度切菜洗嘢，包括煮嘢，全部一條動線咧已經幫你設計好啦。嗱，呢一個別墅咧，佢係建面係390平方嘅，咁計埋送你嘅一個前後花園。包括我哋嘅下面嘅6米嘅下層式嘅一個地牢，佢嘅實際使用面積咧，其實係去到700個方，咁實用率大概係180，咁呢啲咧就真係叫做享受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客廳位，佢呢個裝修風格，我個人幾中意嘅，因為佢係有少少中式嘅 feel 喺度，而且電視背景牆咧亦都係十分之氣派，睇到嘛？不過咧呢一個咧，你到時買落嚟咧係毛坯嚟嘅，就根據翻你嘅興趣去搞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出邊。係啦，
亦都係我哋後花園。嗱，呢度咧講真句，雖然而家落緊雨啊，我就先唔出去先。呢度係真係完全可以俾你做一個 BBQ 嘅場地，包括你可以做一個露天嘅泳池，即係玻璃泳池喺我哋嘅一個中空位嗰度，唔影響採光，又埋水，俾啲小朋友玩下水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我覺得呢一個格局咧，真係十分之舒服，係啦。咁現在，而且我覺得佢嘅層高咧，樓底嘅層高亦都係相當之舒服。我相信應該3米幾啊，係啊，絕對係有3米幾。OK，咁我哋現在咧就去我哋嘅2樓睇一睇。嗱，上到嚟我哋2樓啦，2樓咧就我哋休息區啦，可以睇到左右各有一間房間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順住我哋樓梯上去咧，仲有一個露台，嗰個露台咧係睇海景全陣送。但係我哋先睇我哋2樓嘅主人房先。嗱，呢一個空間位咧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可以完全浪費，因為呢度送嘅面積實在係太多太實用啦，所以你呢度根本唔使做啲咩貴嘅，因為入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空間俾你。嗱，首先睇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房嘅格局，相當之闊落，2米大床3邊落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而且最緊要係咩啊？嗱，現代出嚟睇下。係真正睇到我哋一線海景嘅別墅啊，係相當之舒服，而且好開揚啊！現在落住雨都可以睇到海對岸係咩樣。如果好天咧，都環境係更加之舒服。嗱，講真嗰句，呢個陽台睇住海景咧，佢俾我感覺我有啲似去到我哋嘅一個海南嘅一啲嘅民宿嘅酒店，係真係相當之舒服。係啊，嗱，而且咧隱私性好高，呢個陽台仲可以晾埋衣服嘅。係啦，咁唔使再落1樓再去搞呢啲嘢。當然買得呢度，一般都係有工人姐姐去幫你搞啦。嗱，點解話唔使門口再整任何嘅櫃咧？因為已經咧呢一度位置係做一個好獨立空間嘅一個衣帽間俾你，無論係男女主人嘅衣服啊，全部都可以 set 晒喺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使用空間啦。係啦，我可以睇到3段式係完全分離嘅。嗱。馬桶啊，我哋企缸位啊，同埋我哋浴缸位，同埋我哋嘅洗手台位，係啦，咁真係完全分離嘅，所以話呢個真係住喺呢度真係一種享受。OK， 跟住落嚟，我哋再睇下我哋2樓嘅一個休息區，其他嗰房間。其實講真，2樓咧，你完全可以做一個獨立嘅主人房做嘅。咁呢個房間咧，我建議好似佢咁做個書房啦，因為佢係帶埋一個露台嘅。如果做嘢攰咗啊，係啊，用電腦耐咗，可以企出去陽台食下煙啊，或者睇下風景，係可以放鬆一下嘅。咁入到嚟呢度啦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可以休息嘅地方。呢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咧，大概擺埋半床左右啊，但係佢亦都係做到獨立嘅衣帽間同埋獨立套廁，亦都係睇翻我哋同主人房一樣嘅一線海景嘅，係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不妨去睇一睇我哋嘅地牢究竟係咩樣啦。嗱，落到嚟我哋呢種別墅嘅一個最底層，可以理解為係負二層啦。係嗱，先入嚟睇睇我哋呢個負二層咧，佢個展示面係點？但我唔係先從呢度介紹，我先從我哋翻屋企嘅車庫介紹。嗱，你翻到屋企咧，定係你啲 friend 嚟都好啊，佢揸車入嚟咧，首先係先入到嚟呢個車庫嘅。呢個車庫唔細嘅。就咁睇係停3台車，但係如果人唔多咧，停4台車都冇問題，而且佢周邊啲車位仲可以用嘅，係啊，所以話如果真係10幾台車過到嚟，我相信亦都完全唔係問題嘅，係啦。OK， 跟住入嚟咧就可以睇我哋一個負二層嗰個功能廳啦。老實講，呢度咧因為真係地方太大，所以睇你咧你想設計呢一個空間，想點樣利用嗱？呢一度有一個位置。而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擺咗古箏嘅一個，你除咗書房啊，嗱，其實負二層嘅功能廳咧，一般就係攞嚟做一個我哋嘅電影房啦、調酒嘅地方啦，同埋我哋嘅專房，係啦，一般就呢幾個功能性咯，或者係打機室都冇問題嘅書房之類。而且咧呢一度咧，佢係做一個茶台去設計，而且佢呢個樓底啊超高啊！我覺得佢應該差唔4米半或者5米，差唔多6米都有。嗱，隔離呢度咧，
佢仲係有我哋採光井嘅，係啦，直至有花園。咁上面咧就係我啱先提到，其實你可以上面做一個玻璃嘅一個泳池，即係你游得水之餘，玩到水之餘咧，仲唔影響你嘅光線呢個進入，因為始終水係透光噶嘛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如果我設計咧，影音室咧就大概擺呢個位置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可以做一啲調酒嘅地方，一定要裝啲頂級 HiFi 啊，先係真正用到盡啊！唔驚嘈到人嘅別墅，而且呢度咧仲係做埋一個可以擺到紅酒窖俾你嘅地方，唔使好似香港某位準備競選特首嘅朋友咁偷偷地畫，呢度已經幫你 set 好咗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個負二層其實上面埋一層嘅，我哋再睇睇。嗱，依家就係我哋嘅算係負一層啦。咁你鏡頭所在位置都係電梯出嚟嘅地方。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客房或者係姐姐房啦。嗱，我哋先睇呢度先。呢度咧係可以俾朋友休息嘅一間客房啦，係啦。而且咧亦都係帶獨立套廁嘅，所以話你啲 friend 嚟到咧真係而家冇地方俾佢休息啊，係啦。咁姐姐房咧長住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啦。嗱，洗完身啊，跟住就姐姐休息嘅地方啦，洗衣機亦都係 set 喺呢度噶啦，係啦，亦都係相當之大嘅喎。雖然話姐姐房其實一啲都唔細嘅喎，咁呢一度咧其實亦都係一啲你可以做房間，但係亦都可以做一啲功能性嘅一個地方。嗱，呢度咧佢係可以做一個 SPA 房，係啦。其實我唔知佢擺咁大嘅光喺呢間房嘅正中間位咧，係可以點用？鎮住肉係咪身邊有幾個靚女圍埋你，為你飲酒啊或者食嘢之類嗰啲嘢？咁當然睇翻你自己實諗住點玩啦呢度。嗱，呢度咧就可以俾做一個瑜伽室啦，係啦。嗱，做瑜伽嘅同時仲可以睇翻我哋嘅中庭位，相當之舒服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就4層，同大家介紹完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其實雖然話呢個單位咧冇裝修。但係如果去買細啲嘅一個別墅咧，佢係包埋裝修俾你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首先係分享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去睇埋我哋嘅海景高層。Let's go！ Hello 各位觀眾，咁我現在咧就嚟到我哋馬芳紅樹東岸嘅一個高層啦，板樓設計。嗱，其實老實講，格局係點咧已經唔重要啦，因為你哋真係睇下。呢一個海景標前面咧就我哋旗澳島啦，咁樓下就濕地公園，同埋我哋呢個 house 群，哇！呢個別墅景真係好鬼死靚啊，唔係講笑啊！一線完全冇遮擋直面啊，而且90個方做到呢個景，真係好少。因為其他一般海景單位咧都係好大面積大平層先俾咁靚嘅景嚟，但係呢個90個方3房2衛居然做到呢個景，我覺得真係當年佢賣到34000。我嗤之以鼻，但係依家18000到21000咧，我真係將佢高高捧起嘅。呢啲咪就係筍盤咯。而且呢個係90個方3房2衛啊，佢全屋裝修咧做晒俾你，而且你見到嘅所有家私家電啊、台凳嗰啲咧，全部亦都係送晒俾你。真正係拎包入住啊，真係好鬼死抵玩啊！嗱，我哋入門位置睇住先啦，佢嘅樓底同埋佢門口都做得唔錯嘅。咁呢一排咧係做咗一 set 嘅鞋櫃嚟嘅，係啦。咁翻到屋企第一時間就我哋嘅飯廳位啊，飯廳位4人台係冇問題嘅。咁入到嚟啦，就係我哋嘅腰正嘅廚房。佢雖然話唔係十分之大，但係咧佢係擺得落我哋嘅冰箱單開門，而且咧2個人煮飯係冇問題。我覺得係實用性係做得真係好鬼死好，好靚仔。最主要啊，真係飯台食飯你都望住到海景一邊食飯，胃口都好啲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嗱，呢個咧就我哋嘅公主太子房啦，小朋友住，哇，空間其實都 OK，好方正。呢個咧就我哋乾濕分離洗手間啦，係啦。嗱，有個唔係幾好嘅就係呢一度啦。呢度咧其實可以做個我哋嘅書房，因為咧我啱先都講到係板樓咧佢實用性高之餘，同埋坐北朝南，唯一唔好咧就係有一間房咧容易對住我哋嘅連廊位啊，就啱先嗰度。嗱，主人房呢邊，哇！我哋先睇我哋呢邊。同樣都係睇翻好似幅畫嘅別墅群同埋一線海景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，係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連衣櫃都幫你已經做好咗一個位置噶啦。咁亦都係帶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套廁啊。哇！呢個標同埋呢個實用性，我覺得真係
萬零蚊個方去邊度揾啦？而且裝修啊同埋全屋家私家電仲係做好晒俾你，我覺得真係好正。嗱，跟住我嚟睇埋我哋隔離嘅呢個單位啊，隔離呢個單位咧係111平方嘅4房嚟嘅。嗱，入到嚟呢度咧，亦都係一立鞋櫃咧做好咗俾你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嘅位置啦，係啦。飯台位喺度咧可以擺一張長條形嘅4人台啊。咁入邊咧就我哋嘅廚房啦，可以入去影一影。廚房對比翻90方咧就會大翻些少，係啦。咁呢度亦都係做到一個雙開門冰箱嘅，而且咧睇翻出去呢個廚房個景就比較開揚。嗱，我哋循例都要走一走呢邊個景咧，係比啱先90個方咧更加之開揚啊！唔係講笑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咩叫做珠海市嘅情侶路？呢啲咪就係珠海市嘅情侶路咯，真正情侶路上蓋啊，冇花冇架。實體樓嚟嘅，係啦，哇，真係好靚，好舒服，係啦。咁入到嚟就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，對一個動靜分離，我覺得做得真係相當之唔錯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其中一個長輩房啦，係啦，可以直接行入去，係啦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個空間，係啦。而且呢度咧係2間房同埋主陽台咧，都係睇翻我哋嘅一線海景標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呢一邊咧，嗱呢度有好處，板樓呢一個單面位咧，佢係冇連廊嘅，睇到嘛？就睇翻我哋嘅城市景，呢個公主太子房咧都係十分之舒服。嗱，呢度亦都係睇到嘛，係唔會有連廊影響到你哋嘅隱私度嘅。咁我哋嘅工位啦就 set 咗喺盡頭呢一度，就可能屋企人去廁所行多2步啦。咁入到嚟咧就我哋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首先喺個左邊，佢係做一個 L 入邊凹咗入去第一個衣櫃嚟嘅舊用嘅空間。咁呢個咧就係獨立乾濕分離嘅套廁啦，係啦。嗱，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個標就唔使行過嚟啦，都係好似幅畫，日日睇，日日起身望到就係我哋嘅別墅群景同埋我哋海景標啦，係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我哋啱先90同埋81個方咧，我覺得佢就係房間可能數量上有分別，但係佢嘅餐客廳嘅空間咧同埋廚房大細咧，我感覺上啊唔會話差太多。最緊要依家咧，其實講真句，個價錢真係我覺得真係好吸引，因為以前真係高峰啊，去到大概3萬4蚊一個方嘅，因為海景多少有啲溢價。咁現在咧18000蚊個方，90平方最低總價大概8、6萬起，送晒裝修，送晒全屋家私家電，我覺得真係好抵玩啊！嗱，再影一影，推出去鏡頭，影一影個海景 ，OK。係咯，咁我哋呢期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我哋下一次再推嗰個靚盤俾你，下期見，拜拜。